好啊，大家好啊！咁我哋又翻嚟下一集嘅魚心訪問，係咪？我訪問下灣區呢一個嘅網紅呢個男神啊，魚心師傅嘅，好唔好？魚心你好啊！你好。咁咧，唔好講到咁誇張啦。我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係啊，我好多人都識你啊嘛，喺灣區就知名人士。咁咧，我又好好奇啦，想睇下你點解從一個實體嘅餐館係咪呢一個嘅月理啦？點樣就搬到上網去開設你依家呢個魚心家廚喺互聯網上高去做呢一個？你點解會諗到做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係想做人咧，唔可以停留喺一個地方，唔好停留喺一個地方，而係要繼續要做你唔識做嘅嘢，OK？咁要學習，每一個階段都唔同嘅。係啊。咁我好難得咧一個偶遇嘅時間咧，而偶遇時間咧就以26號台咧嚟訪問我，咁佢咧就帶埋一個朋友嚟，我唔識佢嘅，佢叫做 Emma Wu 喺政府入邊做工嘅人 ，OK？ 佢係專係教人點樣去避過啲 handicap 嗰個法例嘅時候，因為嗰段時間咧喺三藩市啦好多呢啲問題，咁佢哋專門咧喺政府咧教我哋啲市民咧點樣去搞呢樣嘢，咁佢就順便嚟識我嘅，咁佢發現我喺度炒嘢整到都好精彩喎咁樣，咁佢就即刻去同我拍一條片，訪問我，咁同時就訪問我咧。用 gas 同埋電力去炒嘢係點？因為而家將佢出條法例咧，新起嘅大廈咧一定要用電，一定用電嘅，唔俾你用 gas。係咁有啲餐館咧，如果喺嗰種大廈入邊做嘅話咧，咁你都唔能夠用 gas，一定要用電嘅。所以佢哋訪問我，如果我哋唐餐咁嘅情形咧，行唔行得通咧咁樣？咁行嘛？咁我覺得咧，唐餐嚟講咧。如果用電嘅話咧，就行唔通嘅。因為我哋唐餐煮食咧講鑊氣嘅。當然啦，你唔係講鑊氣嘅餐廳咁咪得啦。咁如果好食嘅嘢，一定有鑊氣頭先最好食啊嘛。咁我哋咪喺嗰段時間就相識咗啦。相識嗰段時間，咁佢就教我點去擺啲嘢嘅上個網度。咁我開始我都學啦。你呢個畫面好靚喎，邊個幫你設計㗎？呢個畫面咧，呢個公仔咧，就係 Emma 設計嘅。Emma 設計。咁我咧將所有嘅嘢咧放埋一齊。唔係話影叻。呢個版面係我自己設計嘅。Thank you。我都覺得自己好奇怪嘅。好靚。幾奇怪？點解咧？我係一個冇學識嘅人嘅。點學識啊？你有好多。唔係話唔識嘢，唔學識啊！而係嗰個學歷文化咧係好低嘅人嘅，但係我咧就好白咗嘅。行個街有咩嘢睇人整咗乜嘢，我就去條樓睇人哋啊。邊個喺度搞到乜嘢，我就好似梁家樂師傅而家拍緊我咧，我就買咁多工具嚟拍啦咁樣，我又想學下咁嘅人嚟嘅。咁啊，俾一個 idea 我咧，自己翻嚟拍，用手機拍，放上網。咁估唔到喎！一拍就拍咗好多年啦，咁啊已經有200幾條片喺我 YouTube channel 入邊啦，而家已經。所以但係你唔淨止係 YouTube，你仲有咩啊？有 Facebook 係咪？我 Facebook 小紅書啊，有小紅書係咪 ？TikTok 啊，TikTok 都有。Facebook 啊，Facebook 又有。WeChat 啊，微信又有。咁我放晒落去嘅，俾啲朋友或者你唔識嘅人睇嘅。就係咯。我人係咁嘅。我好中意追求嘅，追求嘅，佢係越多人睇咧，我越興奮嘅，我越想再做好啲，就咁嘅情嘅啦。你絕對係一個表演者嚟噶，咁今次咧就你上嚟我呢個場嗰度拍片啦，係咪？咁下次我嚟踩你個場，我嚟魚心家廚嗰度。喂，你拍片嗰度喎？喂，我屋企係好垃圾嘅啫，你嚟到會失禮你喎。但係你有齊晒你啲架撐喺度。當然啦，你有齊晒你啲架撐，你可以隨時表演一兩味。歡迎，係嘛？隨時表演一兩味。好似啱啱講，我中意蛋咧。譬如炒蛋。
滑蛋、炒蛋啊、蒸蛋啊、牛肉炒蛋啊、蒸蛋啊，你話我入邊有一個蒸蛋咧，係啊，點解咧？講你都唔相信用咩咧？用蘋果汁salmon 蒸蛋。三文魚蒸蛋，點解要用蘋果汁咧？我想知道。因為蘋果汁用橙汁咧。橙汁係酸性噶嘛。係啊。蘋果汁咧就唔帶酸性噶嘛。蘋果汁係比較點樣啊？係淡啲個 flavour， 有啲 flavour， 有啲 flavour 出邊有啲出嚟啊嘛。所以佢甜之中咧，佢又唔係好甜噶嘛。咁所以呢個係適宜係做呢樣嘢嘅。做呢樣嘢，即係個配搭係啱嘅。即係你對飲食仲有好有熱愛喎，我聽得出嚟啊！好有熱愛。你仲會唔會成日諗下啲新嘅菜式啊，或者思考下點樣配搭啊？會都仲會諗下啲新。有時突然間會諗起想咁做，想咁做。係啊，因為好似我哋梁家樂師傅咁點拍嘢，佢諗起點拍。係啊。日日都有進展噶嘛。咁又係啊，即係換個角度影下呀，揾唔同燈光啊，揾下啲唔同嘅主角啊，拍啲唔同嘅題材。嗱，我嚟俾你睇下佢樣啊！幾時有靈感一到，哇！咁即刻係咪？係咪啊？即係靈感到咧，你就會構思到一樣餸菜出嚟㗎。我哋要請一啲可以同我哋一齊上鏡嘅嘉賓。你啱啱提過呢個 Emma，佢會唔會願意上嚟？唔知啊，可以問下佢知喎。請下佢先得喎。有啲人唔中意出鏡㗎嘛。咪就係咯，但係你講到佢真係好想好樂意去幫人係咪？係好樂意㗎，呢個女仔非常好㗎，同埋對呢個互聯網亦都好有興趣係咪？好有興趣㗎，而家有冇興趣我唔知啦。係啊，咁我當年識嗰時佢好有興趣嘅，發咗你上網，啟發你上網上互聯網呢一個嘅心情係咪？佢而家都好佩服我㗎。係啊。哇！估唔到你拍咗咁耐喎，咪就係咯。我拍咗差唔多有。我做緊餐廳嗰時都已經拍㗎啦，開始。係咩？開始拍㗎啦嗰時。都有講緊有5、6年。我有，起碼我諗都係10年8年㗎喎。10年8年啦。10年8年啦。咁你對呢個媒體咧自己嘅睇法即係你覺得有啲 YouTuber 可以有點樣可以改善佢哋嘅拍攝嘅手法啦，或者可以進步，可以做得好啲？即係作為一個傳媒人，定係呢個係一個天生嘅 talent？即係我天生就係咁多人中意聽我講嘢嘅人。咁我又唔可以咁講嘅。即係你有啲天分，咁但係同一時間你又有興趣，你又要好學咁樣。係呢個最緊要啊！你好學同埋你有興趣，你唔會話因為嚟講你有聽人哋意見啦。啱啊，聽人意見啦，唔好自以為是啦。OK，呢個最重要啦，唔好自以為是。人哋話俾你聽嗰啲嘢，你就唔去做咁嘅態度，即係你樂於接受人哋嘅意見。哦，當然啦。係啊，同埋我見到你又會操下中文，講下，突然之間又轉咗個 channel 做英文，係咪？突然間講國語喎，又個中文，唔係有國語係咯，三個語。咁我啲朋友本身係呢3類人都有噶嘛。係咯，因為我哋喺美國係要講英文嘅。That's right, you are right。你唔好一味收埋自己，一定要識英文嘅。I agree with you。你識唔識到啦？識唔識幾多用幾多嘅？ I agree with you。你越用就越多嘅。I agree。呢個係真㗎，呢個説話真係真㗎。我都冇乜文字㗎。你見我有時講英文好好嘅，你叫我睇英文我就瓜得㗎啦嘅。I agree with you，阿 Sam。因為咧，我覺得真係好多華人咧要向你學習，唔好怕醜，係咪？有好多華人，我見佢嚟咗幾廿年，佢都仲係好抗拒講英文啊，係嘛？你上埠1-2年即刻可以入去餐廳掂西餐，意大利係咪？有好多人嚟咗幾廿年都唔敢入去西餐館啊！我係一個好奇怪嘅人嚟㗎，係嘛？我嚟美國第2日咋，第2日我已經離開唐人街行去瑪麗街下邊㗎啦，係嘛？係啊！即係你唔會話焗住喺個範圍裏邊。我唔會，因為唐人街。我唔會走過去隔離個 neighborhood，你唔會咁樣。我一定去嘅。我一定去，你唔俾我行過去，我居然要過去嘅。係啊，我過去就係因為你有咁樣嘅 attitude 係咪？咁嘅態度，所以你學到咁多唔同嘅嘢。其實唐人街咧，係啊，就好多人啊，即係大半部分嘅人咧，
唔會走出。嗰啲老人家咧係啊，係未離開過唐人街，未離開過嘅，真㗎。係啊，呢個係真事嚟嘅呢個。尤其是講下幾十年前啦，好啊，根本佢唔知出邊係點嘅世界。係啊，佢呢度真係坐井觀天啊！啊，作者真係坐井觀天呢啲人真係係咯。所以個性格佢真係好點樣影響你一生人嗰條路係嘛？如果你個性格嘅人係真係好關閉嘅，唔敢出去嘗試啲新嘢啊，好怕醜啊，咁你成世人真係就係咁樣係嘛？好似我冇乜咩，好似我40-50年前，我哋已經遊船河㗎啦，係咯，遊船河㗎啦。係啊，嗰時冇乜同人做呢件事㗎，啱啊，啱係嘛？係啊，我40-50年前，我已經買架寶馬嚟揸嘅。係咩？其實我唔係有錢嘅，係啊我唔係有錢，我就有興趣就咁做嘅。 ，OK，嗰時攞嗰個錢去單飛埋一間屋咧，咁犀利啊！你五千人買架寶我聽馬，講以前做餐館其實好賺嘅喎，以前即係以前好賺嘅，幾十年前啦，好好賺嘅。幾十年前啦，就好即係好個生意係嚟得好。第一個問題啦，你一問舊時咧，因為係啊，喺點解有啲咩出邊啦分別咧？喺出邊嘅灣區啦，係咪遊客多啲咧？以前嚟新華市遊客又多啲，係嘛？同時咧外圍咧地方咧餐館比較少，哦，就冇咁多競爭。咁佢要食唐餐咧就要嚟，唐好街似規定要嚟唐人街咁樣，咁你就冇選擇啦。明白我哋正所謂咧，所謂一棵菜葉啊，係啊，一棵菜葉啊，好生意上嚟講係啊，都賺錢㗎。哦，唔要嗰啲菜啊，係啊多起嚟賺錢㗎。係啊，你唔係話有啲人排成2個 block 喺度等食，所以嗰陣時開餐館其實真係可以發達嘅喎，係嘛？可以發達啊！真係賺。我係好發達㗎，幫我洗晒㗎。咁啊，你分享你嘅人生觀係嘛？就係要享受係咪？你要嘗試新嘢係嘛？係嘗試新嘢享受自己，要享受呢個世界。係要睇個世界，睇個世界出邊嘅嘢，係嘛？唔好坐井觀天每日嘅。個思想要開啲嘅。即係要活在當下係係嘛？依家喺你面前嘅嘢先至係唔好到聽日，真實嘅。唔好聽日你就嚟唔得嗰時，想辦法點去使錢。係啊，咁有咩用啊？你攞啲錢嚟有咩用啊？咁又係。係嘛？呢個係真説話，OK？係啊，我贊成啊，I agree with that。咁啊，你仲有啲咩想補充一下嘅阿 Sam，同大家觀眾分享？我就希望咧，大家可以多啲睇我個 channel，因為點解咧？我唔係貪乜嘢嘅，我而家係冇收任何錢，只不過自己興趣去做呢樣嘢。最主要問題咧，我係好中意唐人街、唐人埠，我好中意我哋唐人咧可以跳出呢個框子嘅，我好中意咁樣做嘅。我係一個好有觀念嘅人嘅，所以咧希望大家可以多啲睇我 channel， 喺我 channel 咧多啲溝通同我哋同學嘅，咁我可以咧喺你哋方面咧又學習到做人嘅道理。多謝。OK， 我喺度俾個大隻手指公讚阿 Sam You， 好唔好 ？Thank you，大家多啲支持。Thank you，Thank you，拜拜。